娛樂反斗星啊，第2部分咁啊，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哋睇睇呢個4小天王幾時能夠登呢個天王寶座咧？除咗考下佢哋歌舞之外咧，更加要考我哋 IQ 嘅。基本上佢哋嘅 IQ 同埋常識都係同我同你一樣咁弱智嘅，不過就上到嚟即管睇下佢哋去到邊一範咁啦。遊戲方法就冇講嘢，而家係介紹緊遊戲。死啊！好簡單嘅咧，就係一個搶答題啫。搶答題，如果你答啱嘅話咧，佢哋可以揀一個同伴嚟打；如果答錯嘅話咧，3個搶住打佢，我又未執漏嘅啫。嚇，女讓，你隨時可以問。嗱，我就問問題，我就企喺度。哇，係！你喺旁邊問都得㗎啦，旁邊問。好啦，預備啊！歐凱倫，你喺前面睇你登邊個着啊？我死開啦，係啊！你叻翻字得唔得，歐凱倫 ？OK。有燈嘅咩？好嘈啊，歐凱倫！冇未問啦，唔好撳啊！一腳伸落你度啊 ！OK， 嗱，第一條就係常識條，常識題。未問啊，千祈唔好撳，唔該你。OK。好，整個常識條嚟睇一睇先。由中環搭地鐵去彩虹要幾多錢？識唔識？1、2、3。1、2、3、5。咁都識？哇，撳到呢條繩。好啦，得啦，夠。坐好。搭地鐵都唔識，中環搭地鐵去幾多錢？繼續問。有冇搭過地鐵？喂，繼續問啊，主持。答案係8個半嘅。好，追嚟。第二條亦都係常識條。人有錯手。常識條啊！常識條。係啊。問錯。快啲。日本首相係邊一個？日本首相邊個？張偉健問。左陳右陳有冇讀過書㗎？仲真跟康雲。有搞錯仲係？執咗粒啦！死啦！唔得啊！你講新聞嘅。仲真跟康雲咩？宮澤起一。哇，換咗好耐啦，宮澤李慧喎，我睇佢受歡迎啲。睇新聞嘅。黐線嘅。香港舊年存款利率係幾多厘？存款利率幾多厘？又唔識。好啦，打完。香港舊年嘅存款利率就係2厘半。你冇隻傻婆咁喺度笑啦㗎！2厘半。乜嘢啊嘛？喂，參賽者快啲翻埋嚟。好，嗱，跟娛樂題，你知唔知葉玉卿？等，俾阿李克勤坐翻先。坐翻埋位先。坐翻低先。冇，坐翻。好，大家知唔知道葉玉卿每個月使錢最多係喺邊一度？葉玉卿每個月使錢喺邊一度？邊度？衣着係俾佢老母啊！衣着，係俾佢阿媽。你哋咁樣亂打嘉賓唔得，人哋答啱就打，俾阿爸都得㗎。聽住啊！俾佢媽。聽住。係咪再答？你係咪再答啊？頭先個題。你答完啦。Attention please！ 現任港督嘅老婆叫咩名？現任港督嘅老婆叫咩名？嗱，俾個 tips 你係4個字嘅。港督老婆咩？港督老婆又唔知？李克勤咯。港督老婆。冇錯。啊，你揀過嚟打。你揀過嚟打，打任你打。好憎人哋。嚇？點解你要打人哋啊？黐線嘅。嗱，跟住呢條係時事題啊，好認真㗎，大家嚇。中英聯合聯絡小組中方首席代表係邊一個？啊，張衛健啊，真係要李鵬飛認真㗎。李鵬飛人，你㗎嘛？李鵬飛，你唔話叫3飛叫4飛，李鵬飛，開路。等我講答案你聽啊。飛咩？鄭秀文識唔識？喂，夠鐘啦！喂，夠鐘啦，快繼續問啦。答案就係郭豐文。好。咩話？好，仲有一條就係，哇！最後一題。最後一條就係，唔問歐凱倫個真名係乜嘢？李克勤答歐鳳蘭。錯。歐鳳蘭咧，就係佢攞嚟報呢個新秀嘅咧，佢真名叫歐大提。好嘢！語改名。為咗表示呢4位咁聰明嘅嘉賓咧，一於係打。笑咩？